Hello， 歡迎嚟到 Toy Stay Channel 機械人研究所，我係 Vince。疫情嚴峻啦，咁好多行業都受到影響啦。有啲行業咧就搞到冇嘢做啦，有啲行業咧就搞到忙到死啦。咁其中一個忙到死嘅話咧，就一定係速遞啦。咁無論大家訂嗰啲防疫物資又好，訂咗雲限嗰啲又好啦，相信大家如果有訂2月雲限嘅話咧，都知道啦。咁2月尾嗰啲雲限咧，都全部要褪咗我哋3月頭嗰陣時先至收到。速遞嚟到嗰日咧，我就啱啱出咗去買嘢，咁就結果咧就佢自己就抌翻去開嗰個發貨站啦。我本來都冇乜所謂嘅，我諗住唔係太遠嘅啫，咁啊自己走去攞啦。點知攞嘢嗰條龍咧仲長過去檢疫，幾鬼驚嘅！一陣間俾啲前後人感染咗就真係大件事啊嘛。不過 anyway 啦，呢啲題外話。咁今期其實我想講咩咧，就係呢一隻 GX96X GetTowerBot Go 入邊嗰架 G-Arm Riser。咁啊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直接開片啦。一如以往啦，我哋就照講下呢個 G-Arm Riser 嘅出處先啦。咁同好多超級機械人動畫一樣啦，31萬能俠號咧，去到中期咧，例牌咧就唔夠機械獸嗰邊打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就要開始研發一啲新武器啦。而喺28集嗰陣時咧，就研發咗一把超級無敵嘅聖劍 Sword Tomahawk， 即係咧我哋中文咧就應該係叫做磁鋼聖劍嘅，或者叫做磁鋼劍啦。呢把劍咧一出嚟嗰陣時咧就唔係 GetTowerBot Go 揸嘅，其實係另外一部機揸嘅。咁而輾轉反側咧，喺嗰一集最後尾咧，仲俾敵人攞埋添。當然最後邪不能勝正，31萬能俠號咧，當然就係攞翻嗰把劍，仲用嗰把劍嚼翻低嗰個敵人添。31萬能俠號咧，真真正正有翻超級機械人通常用嘅必殺技，有把聖劍用啦。講到呢度啦，咁其實都覺得，咦？原來有把劍就已經係好無敵嘅咯，咁使乜要呢個 G-Arm Riser 啊？原因嘅咧就係咧之後嘅集數啊，就發覺原來 GetTowerBot Go 咧係唔夠電力去谷呢把劍出嚟嘅。問題就嚟啦，明明佢呢把劍係可以先實體化咗之後先至掉俾佢噶，點解唔就咁搵個運輸機掉把劍俾佢咧？係都要靠佢自己本身嘅電力谷把劍出嚟咧。不過 anyway 啦，講古唔好博古，故事咧就推進到去32集啦，冇錯啦，就去到32集咧，發覺真係唔要把劍唔得啦，所以咧研究所嗰邊咧就臨急臨忙整咗呢一個 G-Arm Riser 出嚟啦。中文咧就叫做磁鋼鎧甲 G 戰機。咁呢部 G 戰機咧係由基地嗰邊遙控嘅，最大嘅目的係乜嘢呢？其實係一個尿袋，冇錯，佢只係飛出去將啲 parts 着上去 GetTowerBot Go 嗰度，咁佢就有足夠嘅電力去谷嗰把磁鋼劍出嚟啦。而話說咧，去到41集嘅時候啊，因為咧敵人咧係可以控制呢個重力啊，所以咧 G-Arm Riser 咧就同 GetTowerBot Go 合唔到體，點算啊？GetTowerBot Go 咧原來都仲可以谷到佢把劍嘅劍柄出嚟嘅，咁而大家見到佢嗰個劍柄都知道其實就係31用慣嘅武器 Tomahawk， 即係31飛虎啊，冇錯，最後尾仲係用31飛虎一嘢飛爆嗰隻怪獸噶。咁講到呢度咧，回顧咧都差唔多啦。咁不如我哋講翻玩具啦。咁其實咧 G-Arm Riser 咧真係唔係出咗好多玩具嘅啫。第一個當然就係當年 Yutaka GetTowerBot Go 連埋 G-Arm Riser 嘅大 box set 啦。除咗呢個 box set 出過 G-Arm Riser 之外咧，就只係得 Evolution Toys 出過嘅啫。咁佢呢個咧就係 GetTowerBot Go 連埋 G-Arm Riser 出啦。但係留意翻，佢嗰隻 GetTowerBot Go 咧係唔可以變形做牆同埋做海嘅，咁即係佢淨係只係可以得號嘅啫。Anyway 啦，咁 Evolution Toy 大家都唔好期望太高啦。
如果要玩，我諗真係要玩翻合金魂好啦。咁既然玩翻合金魂，咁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就開盒玩呢隻玩具啦。好，咁我哋快脆脆睇睇個盒先啦。咁雖然今次呢個呢就係雲限啦，但係呢其實嗰個盒面呢都比較普通嘅，都係一部飛機啦，同埋呢個 Super Getter Go 嘅大頭嘅啫。咁冇乜特別嘅。咁不如睇埋後邊啦。後邊啦，當然就有佢嗰個合咗體嘅姿勢啦，同埋就咁單頭嘅飛機啦。咁最特別呢，佢就 show 咗佢另外兩個形態啦。一個呢就係跟翻舊版 Yutaka Box Set 嗰個姿勢啦，即係有埋個盾喺個身度啦。咁呢個就係玩具原創嘅姿勢嚟嘅。咁而合金魂呢，亦都原創咗一個叫做 Type Spirit 嘅形態嘅喎。一陣間我哋亦都會重現翻啲兩個形態嘅。咁不如唔好講咁多啦，事不宜遲啦，開盒睇睇隻玩具啦。好，咁我哋一開咗個盒就係得一餅件嘅啫，咁就係見到晒啦，所有嘅 parts 都喺齊度噶啦。除此之外呢，當然就仲有一張說明紙啦。喂，今次呢就真係求其咗啲啦，完全係一張紙嘅啫。咁上次 Getter Robot Go 呢係好有心咁樣整咗本書嘅，咁點解今次唔做埋個補完呢？話晒呢隻嘢都成千銀㗎，俾張咁嘅紙我，唉，算啦，唔講咁多啦，不如開呢隻嘢玩啦。好，我哋就開晒成隻 G-Arm Visor 出嚟啦。咁感覺上呢都幾散收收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合體啦。好，我哋合體嘅時候啦，第一件事呢，說明書呢就話要拆散咗呢個先，咁就開始啦。就咁輕輕力搣開佢嘅啫，咁就見到有啲舊嘅嘢啦。跟住呢，就將呢兩個粒位對翻住呢兩個位，就咁樣合呢個落去。咁就合咗呢個落去啦。咁跟住呢，個尾呢度呢都要棘埋佢嘅。然之後呢，就由呢個位合落呢一度。咁就合咗呢個啦，跟住後邊呢度呢兩個位呢，可以喐嘅呢個位合落去啦。當合咗一個落去之後呢，跟住呢就輕輕力咁樣可以就同佢呢個位咁樣拍翻實去，咁就搞掂咗一邊啦。咁另外嗰邊呢都一樣噶啦。好，咁就兩邊都合晒啦，亦都校翻好個位啦。跟住咧就到佢腳部嗰個裝甲啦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將啲塊嘢合落去下邊呢個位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咁跟住將佢呢個有個翼嘅，可以開埋佢啦。呢度有個機關嘅，可以打開啦。跟住好簡單，就係咁樣拍埋嘅啫。咁跟住咧，機頭呢度咧有兩個位係可以掹翻開出嚟嘅，掹開咗之後啦，就可以插翻喺呢個機頭呢個位啦。個胸甲擺翻上嚟呢個飛機呢個位度啦。另外啦，就到呢個裙甲呢個位啦。咁呢個位咧，你要撥到嚟呢一個位嘅。之後咧，咁樣側翻落去呢個腳甲呢個位度。左右都係咁樣做啦。最後咧，將呢個位同呢個位咁樣褪入去，咁啊其實實咗嘅。咁左右都套咗入去之後咧，最後咧佢就會靠呢一個位去夾住呢個夾嘅，咁就搞掂咗呢個 G-Arm Visor 嘅合體啦。老實講，佢咁樣裝盒咧，其實難度咧就唔算高嘅，但係咧我就自己覺得佢有少少牙煙咯，因為佢所有嘢咧都係用暴力去合入去嘅咋，即係其實係有少少用力去壓落去。嗰啲合體位咧，仲要係好細嘅夾啦，譬如好似呢個位呢啲啦，佢又係要咁樣夾入去，真係有少少玩落有少少牙煙咯。
如果你咁樣玩得多嘅話咧，呢隻嘢就一定會鬆硬咯。咁嘅價錢，我覺得仲要係合金雲呢條拉，我就其實覺得有少少失望嘅。咁講真，你玩一啲隻主戰機嘅話，當然就一定要玩埋呢個 Get Tower Book Go 噶啦。咁我哋有請 Get Tower Book Go。雖然玩佢合體嗰陣時咧，我又覺得即係一路玩咧，一路覺得好驚，牙煙煙咁。但係咧擺翻出嚟就咁樣 display 咧，我又覺得 OK 喎。而家咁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將 G 戰機分體合落去嘅 Tower Book Go度啦。我哋就將呢個 G Arm Riser 嘅件拆咗出嚟先啦。首先就係拆咗一個胸甲啦，之後兩邊啦，最後佢對腳啦。咁呢嚿咧陣間先搞，啲腳啦就分開佢啦，將隻腳拉低啦，跟住將呢個就咁褪入去嘅啫，跟住之後後邊呢個位吸翻去，呢度又係好，咁就搞掂咗個腳板啦。到個小腿嗰個夾啦，咁收翻埋對翼先啦，跟住呢個位掹佢出嚟啦，跟住呢個褪翻呢個夾出嚟啦，前面就咁吸入去啦，前面吸咗入去之後，後邊對翻，咁啊吸實翻後邊，咁就搞掂。好，左右都係咁樣做啦。咁搞掂咗呢個大腳板之後啦，跟住就到呢個裙甲呢個位啦。咁記住金色位向前嘅，咁就咁樣喺佢呢個穿賓位呢個位度懟翻入去啦。咁佢之前佢其實係有個遮臭件可以遮住呢度嘅，我而家呢個就冇裝啦，咁所以就直接可以將呢一個位插入去呢一度啦。好，左右都係咁樣做啦。到最後啦，到個心口啦。咁首先咧就收翻埋佢啲角先，同埋呢個。咁跟住咧，佢呢度咧，呢度有個釘釘鋸翻啊，號呢一個位啦。咁整開落去之後啦，當然就係拍翻埋佢個膊頭啦，帶翻開佢啲角啦。好，咁呢個 Super Getter Go 咧就已經係完成咗啦。其實咧呢個剩餘 pass 咧都仲可以變一個飛機形態噶喎。咁就係咧，首先咧收翻埋呢個位啦，跟住咧呢度咧其實係有隻翼仔可以掹到出嚟嘅，亦都係一個飛機形態啦。咁樣襯翻落去，又係另一個展示形態啦。咁樣展示又得啦。另外，其實呢個咧都仲可以變成一個炮塔嘅。首先掹咗佢個機頭出嚟，掹咗個機頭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呢一個位收翻入，收翻埋去。勾呢個位出嚟咧，其實佢有個小工具俾你嘅，咁你可以係用呢個勾呢個出嚟。咁之後咧就可以擠喺呢一度啦。咁跟住收翻埋對翼啦，炮塔冇理由有翼嘅。咁就完成咗炮塔形態啦。Super Getter Go 當然就要揸埋把磁鋼劍啦。揸埋把劍其實真係零舍有型。我自己嚟講啦，超級機械人冇翻把劍咧，真係唔係咁開心。所以有劍係零舍型啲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變翻去懷舊波 set 嗰個形態啦。咁就係有劍同埋有盾。話嗰陣時玩超級機械人有劍有盾係例牌噶嘛，係咪？佢個盾係咩咧？佢就係佢呢邊呢一個飛機頭，咁就可以掹翻個飛機頭出嚟先啦。跟住呢度收埋佢，呢個位可以打開出嚟咯。呢度係可以掹出嚟嘅，呢兩支炮。
掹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裝喺呢一個位，咁就變咗佢個盾牌形態噶啦。咁佢個盾咧就可以勾翻喺佢呢個位度嘅。好，咁就加咗個盾落去啦。Yutaka 版咧就仲要加埋個大鑽嘅，咁先至似嘅。好，加翻個鑽頭落去咧，咁就完成咗懷舊 box set 嘅形態啦。其實咧就仲爭少少嘢嘅，因為咧其實懷舊嘅 box set 咧長咧隻手咧其實係應該懟高，同埋呢度咧其實係仲可以加多2支飛彈咁樣嘅。到最後超合金魂嘅原創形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啲舊嘢同啲舊嘢拆翻開佢先。好，咁首先就將呢兩個嘢拆開咗啦，之後就將佢咁樣，跟住再反轉180度，咁就變成咁樣嘅形態啦。呢度有2個凹位嘅，咁就對翻呢2個位，咁就咁樣拍入去嘅啫。咁之後咧就到把劍咯，就係可以咁樣插把劍入嚟呢度，跟住向後咬低佢個翼少少啦，最後加翻把斧頭喺佢個呢個位度。好，完成超合金魂原創形態 Super Getter-Go Type Spirit。好，咁我哋都齊晒所有形態啦，係時候去總結啦。玩完隻 Super Getter-Go 啦。嗱，老老實實，今次呢個配件啦，96X 啦，其實就全膠現嚟嘅。以佢咁嘅價錢，其實我有少少失望嘅。首先膠咧都唔係一個最大嘅問題，我最唔中意嘅話咧就係佢嗰啲掹掹插插位，全部咧都係即係入榫，同埋或者靠一啲勾仔咁樣勾住啲 pass 嘅啫。咁而家隻玩具新嘅話咧，就當然冇問題啦。但係當你啲膠老化咗之後咧，哇！大件事啦，9成9會斷多咯。即係譬如你呢啲腳呢啲位啊，全部如果你斷咗一粒仔嘅話咧，你就永遠都屙唔實噶啦。佢連埋個 Getter-Go 高啦，個2000幾蚊，佢做嗰個合體位全部都係入榫嘅。呢個其實我就真係幾唔滿意。但係 anyway 啦，講真，如果你中意Getter-Go 高嘅話咧，佢又係暫時一個唯一嘅選擇咯。即係你冇講話俾我聽，你會買 Evolution Toy 多過超合金魂喎。即係 Evolution Toy 嗰隻唔會夠合金魂好噶啦。但係以合金魂嚟講啦，我呢個即係算係合格咯。咁我覺得你買得 Getter-Go 高嘅話咧，都應該係情意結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情意結搭夠啦。咁如果你叫我俾個分佢嘅話，total 啦，連埋 Getter-Go 高啦，連埋呢個 G-Arm Riser 啦，咁我全部嘅話咧，我就會俾到7分嘅。如果單獨俾呢個 G-Arm Riser 嘅話咧，我只會俾到6分嘅啫。不過我覺得唔會有人淨係買呢架飛機啩。Anyway 啦，咁你講真，你連埋晒成套咁樣嘅話咧，我都算覺得係 OK 好玩嘅。但係就變咗隔咗半年啦，同埋呢個 G-Arm Riser 我真係覺得一般咗啲。如果唔買嘅話咧，我又覺得會少咗好多樂趣，所以加翻呢個 G-Arm Riser 嘅話咧，其實係 OK 嘅。咁啊，講到呢度啦，條片都7-8嘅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另外亦都留言同我傾下偈啦。今次時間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